各位 Peak Design 嘅 fans 就注意啦！本節目沒有 Peak Design 贊助提供。咁 Peak Design 咧又準備出新嘢啦。咁啊，今次咧就係計劃出兩個新嘅袋。咁咧就係佢嘅補完翻佢成條 travel line 嘅 product 嘅，叫做咁咧係咩袋咧？就係叫做呢個 Travel Devil。咁咩嚟嘅咧？咁咧就係呢一啲，我叫呢啲做走佬袋嘅。咁啊，通常就係一個呢啲咁嘅單薄嘅手抽，或者係可以用條帶嘅呢啲咁嘅走佬袋啦。我叫做走佬袋嘅，通常呢啲就大過一個袋咁樣嘅。咁冇錯啦，佢咧呢兩個袋咧都係朝住呢個方向走嘅。基本上咧就完全同呢一個相機袋係冇關係嘅，但係咧佢咧係因為係補完翻佢成條 line 噶嘛，個 travel line， 咁咧佢呢個袋咧都係可以放佢新嘅 Peak Design 嘅 cube 落去，即係佢嘅相機 cube 就可以一個個咁樣放落去嘅。第一隻就係一個35 lit 至到40 lit 嘅袋嚟嘅，都係可以手抽啦，同埋可以單薄穿隻手埋去。同埋佢有條長嘅單薄帶都可以一邊孭或者係打橫咁樣去孭晒成個袋嘅。咁佢都係一樣咧，都係可以喺側邊就可以拉開佢，然之後咧就擴大，咁啊多5 lit。咁啦，注意啦，佢咧而家暫定個價錢咧就係一個189蚊美金嘅。咁第二個啦就係大啲嘅，就叫做呢個 Travel Duffel Pack 60至到65 lit 嘅。咁咧佢嘅最大一個特點咧就係佢呢兩條帶咧可以好似張相咁樣，你見到咧係可以當做一條唔係呢一類型嘅帶嚟噶，就直頭係背囊嘅嗰種背囊帶嚟嘅，咁就直接可以孭喺背脊嘅。咁你一樣都可以，仲可以手抽嘅，咁就60至65 lit 啦。咁咧佢就唔係有一條長嘅帶可以俾你孭喺側邊嘅，咁就唔係咁樣嘅，佢就係可以直接孭上背脊嘅。佢咧就可以放到4個嘅 Peak Design 新嘅 cube， 即係佢呢一個系列嘅 cube 嘅內膽啦，就我叫。咁咧佢就可以放4個，咁就比佢原本嘅travel backpack 咧就再多一個嘅。咁佢個售價咧就係大約啦，就會係299嘅。咁其實咧佢而家咧仲係喺一個叫做 develop， 即係喺度一個 develop， 即係中文即係計劃啊，即係類似啦，即係整緊啦。咁啊係仲係喺一個設計中啊，即係類似係咁樣嘅講法啦。即係佢而家仲係未完全係定好個方案嘅。咁但係咧佢計劃咧都會喺出年嘅4月咧就出㗎。咁佢咧應該都會放上去 Kickstarter 嗰度做集資啊。咁佢而家咧其實咧佢係出咗條 YouTube 片咧，就其實佢嘅雛形已經出晒嚟㗎啦。但係咧佢仍然都會再搜集啲意見，咁咧佢可能再去改少少啊。嗱，但係咧記住啊，佢呢一個系列咧佢係講咗佢係唔會加呢一個laptop 嘅間隔落去嘅，因為咧佢呢一類型嘅袋咧佢係諗住係一個 Point A 至 Point B 嘅。由1點到1點，跟住然之後抌低佢咁樣嘅方法咯。咁其實咧，我咧就好中意 Peak Design 嘅 design 啊嘅嘢又成。咁我其實見到呢個袋嘅時候咧，呢兩個袋嘅時候咧，佢細嗰個咧，我係真係覺得幾靚我都但係咧我係絕對唔會買嘅。點解咧？其實咧旅行咧，我真係比較中意拖喼嘅。咁我雖然係已經係訂咗佢嘅 travel backpack， 但係咧我應該都係唔會買佢呢兩個袋嘅任何一個，因為我真係，雖然我都算係佢嘅 fans 啦，咁但係就我真係買唔落啊，因為係其實真係一個好簡單嘅呢一啲嘅走佬袋咁樣，只不過係 Peak Design 做咁當然啦，佢嘅功能就係一個防水啦，都係防塵㗎啦，因為佢嘅物料係非常之緊密嘅，咁都算係防水防塵。
係啦，係就係咁樣啦，同埋佢就可以放佢嘅Pre Design 嘅 Q， 佢嘅相機內膽落去。咁如果你好中意佢呢個 product，咁我下面都會有 link， 咁你可以去睇翻佢嘅 YouTube 片，同埋 check 翻佢多啲嘅 travel backpack 嘅資料，我都會下面放翻條 link， 或者 check 佢嘅Pre Design 嘅 Q 嘅嘢都會可以喺佢嘅 Kickstarter 嗰個 project 嗰度可以去揾翻嘅，咁我會放翻啲 link 喺下面嘅。咁呢條片就係咁多啦，下次再同大家講過。See you next。